神龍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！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龍爺爺，我唔舒服，冇胃口。乖，爺爺教你睇下自己身體啦。首先望，睇下條脷同面色噶。你條脷有啲白，係有少少寒啊。睇舌頭就知。再聞，你口氣有少少滯，證明脾胃唔好。啊，琴晚食多咗零食。聞一聞，除咗冇胃口，仲有冇肚脹？怕凍？有啊有啊，凍親就肚痛。最後切，摸下脈，你脈好細，真係體寒兼脾胃弱。爺爺好勁，咁點算啊？唔使驚，生活入面就有辦法。紅棗加陳皮沖水飲就得。呢啲食材好常見喎，真係得？好暖啊，肚入邊唔錚冷啦。記住啦，望聞問切，自己都可以簡單判斷身體噶。多謝神送爺爺，我以後會多留意自己身體噶。好，健康最緊要。